今日蒸個金銀蒜蒸龍躉，咁我頭先經過超市嘅時候呢，就買咗半斤嘅龍躉肉，咁仲有一個蒜頭啦，我會用一整個嘅，有2兩粉絲，我嚟煎一煎個底。粉絲洗乾淨，然後浸佢半個鐘左右。首先整咗個金銀蒜先啦。金銀蒜呢就係一半炸過，一半冇炸。咁我哋俾一半落去，咁我今次唔俾好多油，俾少少，俾一半蒜落去。見到啲蒜呢有啲金黃，咁就可以熄火。有啲人有2個做法嘅，有一個做法呢，就係將已經熄咗火噶啦，將嗰啲生嘅蒜倒埋落去。咁有啲人就好執着嘅，一定係呢金銀蒜呢就要將嗰啲熟蒜倒埋落嗰啲生蒜度嘅。嗱，我今次嘅做法呢，就係將嗰啲炸過嘅蒜倒埋落嗰啲生蒜嗰度。呢個金銀蒜我哋都俾少少調味料調一調個味，1/4茶匙嘅鹽，1/4茶匙嘅糖，撈一撈勻佢。今次我唔係俾好多油炸，所以咧你唔見到會油淋淋咁樣。粉絲擎翻乾啲水，魚片洗乾淨。用廚房紙吸乾水。呢個魚片都好大，咁我改一改刀，將佢1開2。將擎乾水嘅粉絲擺落去。呢個蒸幾耐呢？呢個蒸4至5分鐘啦。我見佢今日都切得幾厚，咁我蒸佢5分鐘啦。我哋都係水滾落鑊啦，大火蒸佢5分鐘啦。如果切得薄嘅4分鐘都 OK 嘅啦。依家就蒸咗5分鐘啦。咁我哋睇下蒸成點。哇，蒸得好靚！俾翻少少葱。淋翻少少滾油落去，咁我哋俾啲蒸魚豉油啊，咁最好趁嗰個煲呢仲有啲餘溫，俾翻少少蒸魚豉油落去。